大家好，我係飛，我係 Steve。喂，近排我哋好多嘢講喎，講完阿 Harry 啊、Meghan 之後，我哋而家又喺度講政府喎，係嘛？係，其實我哋啱啱放完假翻到嚟英國之後咧，我哋啱啱已經見到呢個政府 update 咗新嘅 scrappage scheme， 即係中文係舊車回收計劃係嘛？係冇錯。咁啊，所以令到我哋咧就覺得啊，不如講一講咧，究竟咧喺英國揸電動車咧係咪真係咁實用？係冇錯啦，因為都呢件事咧都同呢個 scrappage scheme 舊車回收計劃咧都有啲關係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好啦，未開始之前咧，我哋想戴一戴頭盔先。係啦，咁我哋其實咧冇針對過 EV 嘅。EV 其實咧係 electric vehicle， 即係電動車。係，我諗大家都識啦。嚇 OK， 我哋冇針對 EV 嘅，我哋覺得係 EV 係應該要接受嘅將來嚟嘅。係啊，係一個環保嘅趨勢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將來咧個個都會揸電動車噶啦。我哋只係覺得喺呢一刻嘅話，如果住喺英國嘅話，究竟啦呢個電動車咧係咪真係好實際？係咪真係有呢個實際嘅用途？嚇，因為都幾難幾辛苦㗎，我覺得揸 EV。其實咧點解我哋覺得咧真係唔划算嘅咧？就係你如果諗下咧，即係英國大家而家搬入呢度嘅話，其實有好多屋嘅話咧，你出邊都唔可以就咁去泊車。即係有幾多屋咧喺英國咧係出邊有個車房，你可以擺架車喺出邊啦。其實唔多㗎。咁啊好多朋友都係住 flat 啦，咁所以其實你喺屋企 charge 咧，其實都好難。最理想係你屋企充電啦嚇。不過如果你屋企充電咧，你都好貴㗎。係咪先？係好貴㗎！如果你屋企充電，而家有時電費加晒嚇，咁你充一架車 full charge 係20至30磅。你話我不如你有特別嘅 demand 低啲嗰陣時就平啲。咁咧喺英國咧有一啲嘅電力公司咧，其實佢係夜晚深夜嘅話咧，嗰啲嘅電費咧係會平少少。深夜嘅話冇乜人用嘛，咁所以咧有啲嘅 plan， 譬如好似係 Octopus 呢個 plan 嘅話咧，佢係咧可以咧日頭咧係貴少少，因為你唔喺屋企啦嘛，咁啊夜晚咧佢就會平少少，深夜12點之後。咁但係對我哋呢啲咧在職人士咧喺屋企做嘢唔划算咯，因為日頭我哋都用電噶嘛。咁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咧，其實你而家喺屋企咧叉呢個電動汽車嘅話，其實都好貴。好啦，咁你唔好屋企充電啦，你出街充啦。咁出街充嗰啲 charging point 咧，嗰啲係充得好慢嘅。你可以喺啲 service station 嗰度，嗰啲充就快啦，半個鐘可以充晒架車。不過嗰啲都要俾錢喎。但係其實咧最大嘅問題係咧喺英國咧唔係好多 charging point 咯。咁所以咧你有兩個 risk 嘅。第一個咧就係你去到嘅話咧，可能唔夠位啦，個個喺度 charge 緊，咁啊未必有。咁第二個咧就係你可能分分鐘咧唔趕時間喎，咁你又要等又要 charge 嘅話，其實呢個時間都係一個問題。你快充你要等半個鐘喎嚇，咁你唔趕時間就 OK 咧，你趕時間就死啦，係咪先嚇？咁好多時候你英國好多時候你要揸遠少少噶嘛，係咪先嚇？咁嗰個價錢都完全唔平喎，係你30磅可以俾多架車90 miles， 咁。哇！我入油仲平係咪先？我覺得咧，其實咧唔係嘅，始終入油咧都係貴過咧充電嘅。老實講，係貴過充電，不過即係 overall 個 cost 係平。係，但係我諗咧最大嘅原因嘅咧就係個 infrastructure 咧唔係好多 charging point， 咁你到時咧又要等，又要搞呢樣搞嗰樣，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危機。咁第二個 point 嘅咧就係其實。學你頭先所講嘅就係喺英國啦，其實好遠嘅。你揸出去食飯咧，你都起碼要揸20分鐘，或者有陣時你要9個字你先去到咧，有得飲茶或者去邊一度。咁你上次睇牙醫係啊，我睇我個牙醫啦，特別啲啦嚇。咁啊，我揸幾耐啊？我要揸1個半鐘頭去嘅嚇。哇！你雙金牙係啊，有隻金牙咁啊。如果唔知咩事，我隻錶，我有隻金牙，我可以攞嚟救急啊嘛！你咩話想要雙金牙？江湖救急啊！呢啲你肯定即係一排金牙要去咁遠啊？個半鐘揸去個半鐘先睇牙醫啊！我哋揸去咧唐人超市啦，去買呢一個餸咧，都有陣時要揸成個鐘，係咪？我諗你一個 full charge 200
The most 係啊200咯。咁你如果你買貴啲 Audi 嗰啲可以仲但係好可以 basic 400嗰啲，好 basic 嗰啲未250嗰啲咯。其實呢個最大嘅原因咧，我哋舊年冇買到 EV，因為你架車其實好大嘅 risk 啦，你係要中途無啦啦停喺邊一度，因為你唔夠電啊，你亦都咧去遠少少咧都要無啦啦諗住嘅 midpoint 喺邊一度 charge。係啊，咁唔同香港，你一架 Tesla 你可以喺成個香港兜幾次都仲有電都仲有電，係咪先？係啊，呢個係一個第二個問題好大啦。即係英國政府啦，其實對我哋嚟講啦，佢喺呢成件事咧未必做得太好。咁我哋一陣間咧喺個 video 咧會分析下究竟點解我哋咁樣睇法。好多歐洲地方，譬如好似德國啊、Netherlands 啊，即係荷蘭等等嘅話，其實佢哋做咗好多嘢咧，去叫大眾嘅市民咧去買呢個電動車。係啊，喺英國其實係呢方面咧係比較落後啲嘅。好落後。咁。即係可能香港，如果你可能係揸緊一架電車嘅，你嚟到英國咧，係咪真係買翻佢咧？咁可能要諗一諗啦。其實英國政府啦，究竟咁多年嚟咧，佢有做咗啲咩津貼俾人買呢一個電動汽車啊？係啦，2011年開始咧，如果你有買一架 EV 咧，佢就會有2500磅嘅津貼啦。跟住去到2021咧，佢就減到1500。跟住上年我哋睇嗰陣時冇咗啦，乜都冇啦。咁即係唔明點解啦，即係可能即係英國國債重重，政府係完全咧冇任何買電動汽車嘅津貼，咁啊令到我哋大眾市民點解要專登要買架電動汽車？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好即係比較 discourage 呢一樣嘢。好啦 ，Steve， 不如咧解釋下俾大家知咧，就係呢個 ULEZ 啊，即係嚟緊咧係會佢個範圍咧會喺8月咧擴闊。咁不如講一解釋究竟係咩嚟嘅？係啊，咁如果大家未睇過你之前條片可以睇翻啦，就係今年咧8月29號咧，ULEZ 嗰個範圍咧會再加得更加大。Greater London 一橛地方咧，如果你要揸盒入去咧，你就要俾12磅50。12磅，哇！真係咁，即係咧留意咧就係話咧住喺 Greater London 嘅朋友啦。咁如果你有架車，你要睇一睇究竟咧係咪 ULEZ compliance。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入去嗰個 zone 一個好大嘅範圍咧，你係要俾12磅半。尤其是咧一啲住喺 North 啊，或者你住喺 Midland 嘅朋友嚟倫敦嘅話，小心啲，因為咧你分分鐘咧可能要俾罰款嘅。係冇錯，咁大家留意翻啦嚇。係啦嚇咁不過最搞笑咧。今年就改咗呢個 scrappage scheme 喎。呢一個啦，呢個 scrap scheme 咧係講緊係針對於 ULEZ study 到呢度，我諗係。咁係其實係點樣樣㗎？咁其實咧如果咧你住喺其中一個 London 嘅32個 borough 啦，即係我諗 Greater London 一個範圍入邊啦嚇。其實佢而家呢個 scrap scheme 啦，個門檻咧係高度啦，大眾市民係冇人能夠咧申請做嘅。即係譬如好似頭先阿 Steve 講嘅 job seeker，即係當你冇工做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申請呢一個咁嘅 scheme。又或者係你 disable 啊，又可以即係你如果咧係傷殘人士嘅話，你可以申請。即係根本咧普通市民我哋咧係冇人能夠即係過到呢個門檻去申請。而嗰個申請其實嗰個數目都好少啊，得2000磅係嘛？好2000磅啦，係啊，都係 good money 啦。都係唔係都係一嚿錢嘅，都係有用嘅，當然嚇。不過即係呢個 category 嘅人咧，應該好 small 咯，同埋係都係比較一啲即係可能收入比較低嘅人，真係先可以申請到。嗱，咁我意思 ULEZ 同埋呢啲咁嘅 scrappage scheme 其實都係為咗環保啫嘛。係啊。咁你環保，你係要揸架 EV 噶嘛，係咪先？咁呢啲人咧就攞咗2000磅咧，會唔會去買一架 EV 啊？係，咁佢梗唔會啦。咁啊，同埋即係成個 ULEZ 啊，即係呢個 low emission zone 嗰個咁嘅範圍擴闊啦。佢唔係因為環保啦。嗱，英國咧其實係言論自由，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好 free 咁樣去彈我哋嘅政府。基本上咧，呢個倫敦嘅政府啦。對我哋嚟講咧，其實佢整呢個 ULEZ 唔係愛嚟環保，而係其實佢想嚟賺錢，因為佢國債重重咁而家咧，所以希望咧就係有啲咩
地方就可以盡量點樣賺錢啦。係啊，即係佢係不嬲咧，針對 motorist 即係揸車嘅市民啦。係啊，抄牌又多啦，speeding 超速又多啦，等等。咁啊，其實個問題係個 ULUX 佢而家整咗個 scrap scheme 咧，係個門檻高到咧，即係冇人能夠申請到嗰2000磅。咁啊，基本上大部分人，如果咧你嘅車咧係真係咧 ULUX 唔 comply 嘅話咧，你要去買架新啲嘅車。咁啊，新啲嘅車咁啊，你根本冇人會買 EV 咯，因為對我哋嚟講啊，即係電動汽車都好貴，係咪？即係30幾 K。嗱，咁啊最搞嘢咧係另一個網頁嘅，咁咧佢話就話有啲 incorrect 嘅miss，咁其中一個咧謬論咧，我覺得好搞笑咧，就話電動汽車係平嘅。其實唔貴嘅，佢話係嘛？其實唔貴嘅，你32K 買一部電動汽車咧，分4年，你可以還分期分4年噶嘛。咁而家呢個咁嘅經濟環境咧，你仲要啲人要攞一個 lease， 可能唔知每個月俾300-400磅，呢啲人係已經開唔到飯食喎，應該係。喺英國咧買一架電動汽車嘅話咧，大約係要3萬幾磅英鎊嘅。即係嗰啲車仔啊 ，Fiat 500。係啊，細細地啊，普通唔係講緊好 luxury 嗰啲大 brand 嗰啲啊。咁如果你真係買一架電動汽車，你而家買架新啲噶嘛，即係你可以揸遠啲，個 technology 好啲嘛，夠電都好啲等等。咁呢個大家咧未必知道啦，就係喺英國咧普遍嘅每年嘅收入咧，平均咧大約係38000英鎊嘅。咁啊，仲要講緊 before tax 喎，即係俾稅之前嘅喎。咁即係嗰啲人都要俾20% 稅。咁不過所以講緊你每個人大約有38000一年嘅年薪嘅話，你仲要叫人買一個電動汽車係3萬幾蚊咁樣啊？係啊，邊度有錢啊？所以其實即係咁啊，環保一件事啦嚇。咁其實你想買一架電動汽車，諗住慳你錢，其實慳唔到喎。慳唔到啊！架車本身好貴，你基本上咧5年去 break even 嘅話咧，其實都我哋計過條數啊，我哋條片咧又講得清清楚楚。我哋舊年係真係咧好有心啦，想買架電動汽車，但係其實有幾樣嘢咧喺英國真係唔划算啦，買電動汽車。咁啊 ，Stephen 話：如果咧講緊一啲新移民啱啱由香港嚟到英國咧，你會 recommend 啲乜嘢嘢？咁譬如你第一年嚟到英國，你可能買平少少啦，你可能即係我講嗰個 range 多啲啦，你可能最平5K 去到，好似我咁用2K， 2000磅英鎊就買一架車，你1500磅啫嘛，好似2000啊，飛2000啊，不過你可以5000，可能預到2萬英鎊，可以買一部好好嘅車嚇，咁你2萬都可以去到 Mercedes 買一架 A Class 啊，係咪先？你同一架 EV 嚟比咧，我哋都上年都有研究噶嘛，一架 Fiat 500E 咧。我啱啱而家睇價錢咧都要35K 英鎊，係啊，咁話你35K，如果你有能力買一架35K 嘅車，你寧願可以睇下啲嗰啲 Mercedes C-Class、AMG 啲矜貴啲，比較高尚啲嘅家庭汽車咯。唔可以咁比嘅。其實始終咧有啲朋友咧，其實佢用想貴少少嘅車，買啲貴少少嘅 EV，因為其實純粹真係環保。係想環保。環保咁亦都可能咧唔使俾咁多嘅油錢啦，咁你可以充電。係環保都係應該嘅，咁即係我唔係應該下下講呢啲咁嘅車嘅。係啦，人哋揸 EV 即係 versus 你覺得 petrol 好值嘅話，即係唔同大家嘅價值觀唔同，咁我覺得唔可以咁比嘅。係都啱嘅。如果你自己嘅生活係適合咧，就你喺 London 住咧，你可能 lots of city driving 啊，周圍揸咁樣咧，咁 EV 其實都可以一個 good option 嚟嘅。我覺得喺倫敦入邊嘅話咧，呢個係 very good point。咁啊，亦都唔使俾 congestion fee 啦。暫時啊嚇，暫時咋，遲啲啦。我諗啦，1-2年之後咧，倫敦 Borough 應該嘅政府咧需要咧你去俾 congestion fee for EV 噶啦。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你喺 city 入邊住喺倫敦入邊咧，其實係值得買 EV。但係如果 outside 嘅話咧，其實唔划算。係啊，即係譬如你喺 London 入邊，你唔使揸得咁遠，你要買一架舊少少，可能揸唔到咁遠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咯。好啦，咁啊，其實總括嚟講嘅話咧，我哋都想即係睇下大家就係話，如果咧你想買電動汽車嘅話咧，真係要三思，因為我哋覺得啦喺英國
佢嘅 infrastructure 啦，佢個成個架構啦，同埋佢嘅價錢啦，佢個方便程度同埋實際用途啦，其實都係未足夠，而令到咧駕車人士，如果你真係揸咧電動汽車咧，其實都唔方便，亦都唔實際。係啊，即係英國佢搞咁多呢啲咁嘅 schemes 啊，都唔係為咗環保嘅。我覺得係啦，其實我哋亦都想講嘅就係英國政府啦，佢唔係因為為咗環保啦 ，unfortunately， 佢其實我覺得佢係暫時因為國債重重啊，佢哋想用某種嘅方法、種種嘅方法咧去賺錢，而整到啦個 ULEX 嘅 expansion 係大。其實受害嘅人咧都好多，因為咧住喺 ULEX 出即係嗰個範圍咧，其實亦都有好多低下階層嘅人，咁所以啦佢係要逼啦所有人一啲嘅舊車咧都要換新車。咁而家其實能源個危機咧已經好辛苦，大家亦都咧即係買餸亦都好多錢嘅話，再加呢一樣嘢，其實對普通大眾市民咧真係好大嘅影響。係啊，咁啊，當然汽車係一個好緊要嘅一筆錢你要使啦嚇，都係一個英國嘅必需品嚟嘅。不過咁啊，大家留意翻咯，可能你喺香港有揸電車嘅，喺英國適唔適合咧？咁啊，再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唔係住喺倫敦附近嘅話，咁但係亦都落嚟倫敦玩嘅話咧，記住啦，即係小心啦，你一定要睇下你架車係咪 compliance 會 ULEX， 如果唔係分分鐘咧會罰好多錢嘅。咁有條 link 咧，自己咧大家可以 sign up 咧做 auto pay 咧做自動轉帳啦。咁如果咧嚟到嘅話，萬一真係入咗個鐘，你亦都未俾錢嘅話咧，自動轉帳就唔使罰款啦。係啊，我哋之前嗰條片咧講所有 toll free 啊。啲機場啊，要去啲咩路咧，要俾錢咧，我哋都有講晒嘅。咁大家喺資訊欄嗰度留低啊，係資訊欄或者嗰條片睇翻都得。仲有好多人其實咧都 email 問我哋呢啲嘢，咁所以咧大家留意翻，因為呢啲 link 咧好有用。你記住啦 sign up 翻呢啲咁嘅自動轉帳嘅話咧，大家咧就唔需要擔心俾罰款。好啦，咁啊，希望大家對呢條片有用啦。係啦，咁啊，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拜拜。